小朋友同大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福音講到，耶穌話俾門徒聽，將來有一日，天上地下會有好多奇怪嘅事情發生，例如太陽、月亮同星星會變，海浪會好大聲，啲人會好驚。但耶穌話：你哋唔使驚啊，抬起頭望向天，因為你哋嘅救贖就嚟到啦。耶穌又提醒大家，唔好淨係顧住玩同掛住生活嘅嘢，要成日警醒同埋多啲祈禱。小朋友，其實耶穌唔係想嚇我哋，佢係想話俾我哋知，無論世界發生咩事，天主都會照顧我哋。抬起頭就即係唔好淨係望地上，唔好淨係睇困難，而係要相信天主喺我哋身邊。小朋友，我想問下你，當你遇到困難或者唔開心嘅時候，你會唔會諗起揾天主幫手呢？如果我哋學識祈禱，我哋就唔會咁驚。我哋祈禱，親愛嘅天主，有時世界好似好亂，我哋都會驚，但係請你教我哋學識抬起頭，相信你一直喺身邊，求你保護我哋嘅心，等我哋每日都學識警醒同祈禱。亞孟。